Hello，大家好，Good morning, good afternoon, good evening, good night, wherever you might be。咁歡迎大家收睇呢一集嘅《我們的故事》。我好似好耐冇用廣東話去做訪問啦。咁今日我好開心啦，因為呢一排我接觸翻我哋喺呢一個 community 裏邊嘅一啲亞洲 group 啦。咁我認識咗好多嘅香港人啦。咁今日我好開心請到一個美國嘅香港人，佢好早啊而家，但佢起身同我做呢個訪問啦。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係 Serena，我係以前香港前 Cookies 成員嘅 Serena， 咁之後我就結咗婚啦，但係之後就過咗嚟加拿大啦，生咗 BB 之後，有啲事發生咗，上年我就成為咗一個單親嘅媽媽，我而家係2個女嘅媽媽，同埋做緊呢個 online business， 呢個 online business 係我唯一嘅工作。咁我請 Elsa 出嚟先啦。Hello， 大家好 ，Serena 嘅觀眾朋友大家好，咁我係 Elsa， 香港人係嘛？係啊，咁我同 Serena 一樣香港人，咁但係咧我就住喺美國三藩市嘅，咁我嚟咗美國都12年啦已經，咁咧我係有2個小朋友嘅，咁哥哥就差唔多6歲，咁妹妹咧就啱啱15個月，咁2個都好細個嘅，咁係啦，咁我而家就一個全職媽咪啦，咁全職係負責照顧呢2位老闆嘅。咁樣，咁我2年前咧就同我先生一齊加入咗呢個網絡事業啦，咁所以而家都係一個網絡事業嘅導師嚟嘅。係，你好快我都未擺，你就已經講晒啦。係咩？咁非常之好。我想請問 Elsa， 你2年前做呢個 online business 之前，同你先生係你同先生一齊做㗎？原來係啊，係佢踢埋我一齊入嚟做㗎。係佢開始發掘到呢個 online business。係啊。OK，咁即係代表應該佢唔係一個好 skeptical 嘅人，定係因為？其實因為當初點解會加入呢個網絡事業咧，就係佢啦，因為佢本身個 background 咧，介紹翻我老公先嚇。咁我老公本身個 background 咧，佢係一個engineer 啦，咁一個電腦人啦嚇。咁跟住之後咧，佢亦都有自己一個經營咗9年嘅電商生意咁樣。咁當初係點解會發現呢個 online business？ 就係佢嗰一段時間咧，其實咁啱係疫情開始咗一段時間啦，咁佢就發現咗咧，其實喺網絡上面賺錢咧，嗰個潛力同個機會係好大嘅。咁所以咧，因為佢嗰個電商生意其實就係啱啱係疫情爆發之後咧，係嘣一聲就真係好勁啦，嗰個生意額。咁佢就一路都喺網上就揾有啲乜嘢方法係可以再係喺網上度揾錢嘅咧？因為其實做電商，即係啲人會覺得，好多人會覺得係咪即係揾好多錢啊？係咪即係都係喺用網絡做生意㗎啦？咁即係都唔使咁辛苦去返工啦。咁樣其實都唔係，佢投入嘅時間都係極多嘅。即係其實佢2份工，其實電商都係佢另一份工作啦。所以變咗佢2份工作佔用咗佢嘅時間咧，其實係好多 weekend 啊、放假，其實佢都會走去做嘢，係冇時間陪我同埋小朋友咁樣咯。咁當時嘅嗰個諗法就係點樣可以用網上即係呢一個平台啦，呢個地方啦，去發掘多一個揾錢嘅方法啦。咁係變咗係可以減少翻佢即係做工作嗰個時間，去翻嚟家庭更加多。即係當初嗰個諗法係咁樣嘅。因為你哋嘅小朋友當時都好細啦，應該係嘛？係啊，嗰陣哥哥應該係3歲左右啦，3歲幾左右咯，係啊。係咁Elsa，你可唔可以？因為我自己就知道你有少少嘅 background 啦，咁但係我哋嘅觀眾唔知噶嘛。你做呢個網絡事業之前係咪一個全職媽媽，好似而家咁，定話你接觸過其他嘢咧都？喺加入呢個網絡事業之前咧，其實我一路都做全職媽咪嘅。我有個仔差唔多6歲，咁我做咗6年嘅全職媽咪啦。OK。咁我做全職媽咪之前咧，其實我就同大部分人有啲唔一樣。咁大部分嘅人可能有工作啊，或者係有其他嘅事業啊，咁我就冇嘅。咁咧我就係由一個全職學生就變咗做一個全職媽咪。咁所以咧就變咗我喺即係工作方面咧，我係冇經驗嘅。係啦。咁你喺香港過咗加拿大幾耐話？唔係過咗美國幾耐話？過咗嚟12年啦。我當初嚟嘅時候就係嚟讀書咁樣咯。係啊，咁之後就完成咗學業之後，之前啦，啱啱準備完成學業之前咧，就我已經有 BB 啦咁樣。跟住同屋企人商量過之後咧，都覺得不如都選擇家庭啦，即係開始新嘅生活啦咁樣。咁所以就變咗係咯，即係大部分嘅人咧，即係讀完書都會去返工啦，去揾工，去即係建立自己嘅事業啦咁啊。咁我就係冇咗呢一個，即係呢個部分對我嚟講就係空白嘅。
係，咁係啦，又唔可以咁講嘅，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故事啊。你係啊，只不過係一個好幸福嘅一個溫室裏長大嘅小花朵，係非常之好嘅事嚟嘅。咁之後你就加入咗呢一個網絡事業啦，係啦，呢係啦。個就係我第一份工作啦。咁你可唔可以嗯除咗因為你嘅先生嘅原因，你知啦，你先嗯生做你未必一定想做噶嘛，因為你都有你自己嘅家庭，你自己有小朋友照顧。我嗯都曾經係一個全職媽媽啦，咁我好明白小朋友係好需要我哋嘅，即係雖然有陣時我哋會好攰，但係尤其是做開全職媽媽嘅小朋友咧，你係特別緊張噶嘛，即係你特別緊張小朋友嘅嘢，咁你就好多時就放唔開嘅。咁突然間要你加入呢個 online business，譬如你個 why 係咩咧？你係咪想走出嚟唞下，定話即係你係即係幫助屋企嘅經濟啊，或者係點咧？其實你講得好啱，其實做媽咪咧，其實嗰個責任心係好大嘅，咁你就會覺得啊，全天候要照顧個小朋友啊，咁但係即係我覺得點講咧，心態上有轉變嘅，即係得當我啱啱做媽咪嘅時候，梗係想哇乜嘢都落手落腳去照顧小朋友啊，咁但係時間耐咗咧，你會覺得嚇我日日都係做緊呢啲嘢喎，即係好灰機嘅，就一日都喺度即係照顧小朋友啊、執屋啊、煮飯啊，即係帶佢去公園啊，咁你日復一日，即係每一日365日都係咁樣嘅時候咧，其實你嘅生活係好悶嘅。咁係當時其實去到某一個位咧，我老公都知道，即係我係覺得啊，好攰啊，即係嗰種感覺係啊，好攰，好唔想即係唔想成日日都做同一重複我係同一樣嘅咪我係咪嘢。淨係可以咁咧？咁樣係係啦，咪？就我冇乜改變㗎啦。我想出去翻工，但係咁個小朋友點算啊？即係好多呢啲即係彈出彈入嘅嗰啲位咁樣啦。即係我老公都知道嘅。咁直到佢咧發現咗呢個網絡事業之後咧，咁其實佢第一個諗到人就係啊，好啱你做啊呢個嘢，係啊，因為真係好好啱。啱媽咪做啊咁樣啦。咁跟住其實我係開心嘅，當時候覺得啊，終於有一樣嘢唔係湊小朋友嘅啦，我嘅生活中係可以有第二樣嘢係可以做嘅嘛，都好開心嘅。咁但係啱啱入到嚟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嗰啲事業導師或者教練其實都會去問你啊，究竟你心入邊嗰個 why，你點解要想做呢個事業咧？因為你知道自己嗰個 why 嘅時候咧，呢個就係你堅持落去嗰個理由啦。係係啦，咁但係當時我其實即係冇乜太大嘅諗法啦，就純粹我真係好想即係揾啲嘢其他嘢做啊，係啦，即係揾第二個 focus 嘅點咁樣啦。咁所以就係、即係嗰陣嗰個諗法就我想跳出嚟啊，即係識下第二樣嘢，做下第二樣嘢，分散下我嘅即係生活嘅重心咁樣啦。嗯哼。咁但係到而家咧，即係過咗2年之後啦，咁啊人又大咗啲啦，咁啊即係喺呢個網絡事業入邊識咗好多嘅啲教練啦、導師，咁其實佢哋都會分享好多佢哋嘅諗法啦。咁生活上又有好大嘅變化啦，咁樣。咁其實而家嗰個 why 對我嚟講，其實就係即係好想自己有多啲嘅能力啦。咁當你有能力嘅時候，你先至可以有選擇生活嘅嗰個權利㗎嘛，即係你先有得選擇你想要生活點樣嘅方式咯。所以就係而家對我嚟講就係係咯，希望可以有自己有多啲嘅能力啦，然後可以即係多啲時間去陪翻屋企人咯。因為其實我係啦，同我老公係得我哋兩個係喺美國嘅啫。咁我哋嘅屋企人咧都係喺即係香港啦。咁我先生係佢喺馬來西亞啦。咁所以佢屋企人喺馬來西亞啦。咁所以就係我哋都好多年冇翻去啦。即係疫情之前，我係2018年翻香港，我到而家都未翻過香港。係啊，我係2020 2020好啲，2020係啊，跟住就好多年冇翻香港啦。咁中間都係我即係爸爸媽媽會過嚟探下啲孫仔孫女啊，咁樣探下我哋啊。咁但係我媽咪即係最近佢又病咗啦，咁都係一個幾嚴重嘅病啦。咁所以就希望咧自己可以即係有能力快啲可以即係翻到香港陪下屋企人啦。咁亦都係即係屋企有啲長輩，亦都係可以即係陪翻佢哋多啲啦。咁樣呢個就係我而家目前最大嗰個 why 咁樣咯。係，係啊同埋我覺得做得耐咗咧，你就會發覺，尤其是我哋有個咁好嘅 training 啦，裏邊唔單止係教我哋好 technical 上面點用電腦嘅嘢啦，係好多時係會令到我哋會遇到一啲學你話齋好好嘅導師啊，好好嘅人同我哋傾偈，好似開發咗我哋有啲位就係原來全職媽媽都可以係有能力去有個 purpose 去做人啊，即係唔係淨係圍繞喺屋企，之後越嚟越冇信心，越嚟越灰，又變黃面婆咁樣咧，即係個感覺俾人就係咁樣。但係呢個 online business 好似帶起咗好多女人啊，尤其是啦，因為通常都係女人做照顧小朋友嗰 part 啦，即係我知道都有啲爸爸都係咁做，咁但係帶起咗女人呢種
嗰團火啊，即係去係啊揾翻自己，之後再去貢獻翻俾我哋身邊 ，OK，嘅人咁樣咯，係啦。咁我想問 Elsa，係呢個 online business 帶俾你同你先生暫時最大嘅改變係咩啊？最大嘅改變啊！生活上生活上，首先我就係會講係首先就識咗好多朋友先啦，好似 Serena 咁啦。即係如果我哋唔係因為呢個網絡事業，其實係喺個平衡時空係唔會有交際嘅，係咁樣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會見到自己係即係願意接受好多挑戰啦。即係入到嚟其實係經營呢個網絡事業咧，其實你會遇到好多唔同嘅挑戰啦。即係你好多新嘅嘢未接觸過嘛，咁你要去嘗試嘅時候咧，就會即係你要俾啲勇氣去試啦。譬如好似即係 Go Live 訪問咁樣咧，其實我係超級緊張講嘢嘅一個人嚟嘅，即係係咩？我開頭咧做 Go Live 嘅時候咧，哇，梗係心跳200啦，即係好驚自己會講錯嘢啊，或者會懷疑自己其實我講嘅嘢有冇分享價值咧？大家會唔會想聽咧？即係會好多呢啲心理嘅掙扎位咧，但係當然做咗下就覺得豁出去啦，就係咁樣啦。咁就即係經過即係你不斷咁去練習嘅時候咧，即係我會當每一次都係一個練習嘅機會啦。即係當佢練習嘅時候，咁其實自己就會變得更加好咯。係即係啦咁樣咯。咁另外就係我會喺呢個網絡事業入邊咧，因為頭先講到啦，就係會不斷探索自己啦，突破自己啦。咁其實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我會感受到自己嘅嗰種自我肯定同埋價值嗰個位喺度嘅。即係我覺得其實我都可以做得到嘅，即係唔係其他人覺得全職媽咪就喺屋企湊小朋友啦，即係就係煮飯啊、執屋啊呢啲，即係全職媽咪會做嘅嘢。其實我都係可以即係學到啲新嘅嘢，然後係可以用到出嚟嘅喎。咁所以覺得自己都幾叻喎咁樣啦，即係啲自己嘅自嗨嘅位咁樣啦。其實我覺得咧，可以做到一個全職媽媽嘅人，先係最大、最有力量嘅人咯。因為講真，如果佢哋覺得冇嘢做，或者佢哋係冇嘢做，或者好無聊嘅咧，其實嗰啲係好膚淺。因為講真，真係好多嘢做咯，即唔單止係 occupy 你隻手啦。你嘅時間啦，你仲 occupy 你個 mind 㗎，你係24小時喺度為咗個屋企奉獻緊咯。咁同埋我唔知，即係我哋如果呢個訪問喺香港睇㗎啦，咁大家都會知道，修身齊家治國先至可以平到個天下，係啦。冇錯。咁你修身就自己啦，咁但係如果個家，for example，如果正常嘅嗰啲 couple 都係老公出去揾錢嘅，邊個理咧？如果冇人理嘅話，你又點會有個家咧？係咪先？即係你已經唔係同媽媽住噶啦嘛，你已經係同老婆有小朋友噶啦嘛。咁我覺得個家其實如果可以管理得好、處理得好嘅時候，嗰個女人即係好似你咁，係先係最 powerful。咁所以我哋唔應該再用一個角度就係，全職媽媽冇嘢做㗎。呢個只不過係社會，即係當然我都之前都講過喺我個訪問，因為一個全職媽媽出到去12年，譬如好似我咁樣，再揾一個朝九晚五嘅工作，我攞個 CV 上面去寫嘅時候，我諗係好多人都唔會理我嘅。人哋會揀一啲啱啱畢業啊，就算係後生好多啊，即係好多嘢咯，去選擇呢樣嘢。咁我覺得呢個 online business 俾到我哋嘅就係，我哋唔需要俾呢啲框所謂嘅限制性信念去框住我哋自己。係。咁再冇得睇到嘅就係，我冇希望㗎啦，我就係咁黃面婆一世㗎。No， 原來我哋係有希望嘅，我哋係可以做得更加多，甚至有好多唔係好似我哋咁全職媽媽啦。佢哋係2份工或者3份工嘅媽媽，或者係1份工都好啦，朝九晚五之後衝翻屋企照顧小朋友，因為個老公仲要翻工。咁通常都係個女人負責呢啲嘢噶嘛。係啊，個老公就話：對唔住啊，打佢翻嚟，我要去嗰啲叫咩啊？57咧，57嗰啲叫咩咧？ Happy hour 係，我要去同同事 Happy hour 啊！你又去玩啊？唔係，我有嘢傾噶，一句你就已經要留喺屋企照顧啲小朋友噶啦。係咪？點解我唔去 Happy hour 你去咧？即係冇得揀，好多時都係咁樣去判咗嘅。咁喺呢個時候，當個女人想揾翻啲更加多嘅自我價值嘅時候，除咗照顧小朋友，我覺得呢個網絡事業可以俾到我哋去利用一啲我哋好瑣碎嘅時間去做呢樣嘢咯。咁我哋睇 Elsa 就知啦，佢真係好忙，佢真係有2個小朋友。可能佢而家做呢個 interview，點解要晨咁早咧？晨咁早就係因為佢知道一陣間佢就已經冇咁嘅時間去做㗎啦。
咁最尾 Elsa，你可唔可以講一個或者多嘅你對呢個網絡事業覺得好嘅好處俾我哋香港嘅？頭先Serena 就講咗啦，因為即係你頭先講咗做咗12年嘅全職媽媽，你個 CV 上寫乜嘢咧？其實呢個亦都係我正係我當時其實心入邊最大嘅恐懼啦。即係其實湊小朋友湊咗幾年之後咧，咁我個心其實一路都係好想出翻去翻工噶嘛。即係我被教導成為咧，就係我媽咪或者係我奶奶啦，佢哋就話你全職媽咪咁，梗係即係做咗媽媽咁，梗係要喺屋企照顧小朋友啦。咁你唔好諗做嘢啦，等你諗做嘢就係等你小朋友大個咗之後咧，咁你先至去翻出去翻工啦，即係咁樣。咁但係大個咗之後，等佢哋可以稍為獨立少少，照顧到自己就都十幾歲，即係10幾歲啦，係咪？咁我話喂，嗰咁多年之後出到去，咁我嗰個競爭力又冇啦，加上我之前又冇工作經驗啦，即係我自己嘅學歷又個 background 又唔係特別勁啦，咁其實出到去嗰個競爭力係冇噶啦。其實過咁多年之後，即係你嗰個諗到當時即係將來要出去翻去揾工嘅嗰種恐懼，其實係好驚嘅咯。係咁樣，係啊，咁亦都係即係我當時我老公即係見到我即係呢啲心理掙扎嘅位啦，咁所以佢就嗌我入嚟做呢個網絡事業啦。咁其中呢個網絡事業，我覺得對我嚟講最大最好嘅優點係咪咧？就係佢唔需要經驗啦。咁點樣唔需要經驗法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喺我哋呢個經營呢個網絡事業入邊嘅人啦，即係無論係教練啊或者係導師，其實佢哋都係嚟自唔同嘅背景啦，就有好似我哋咁樣係全職媽咪啦，冇乜工作經驗噶啦，又或者係有律師啦，有係做護士噶啦，或者係其他專業人士亦都有嘅，即係喺唔同嘅工作階層嘅人咧，都會係喺我哋呢個網絡事業入邊見到啦，所以就變成你會見到係其實大家嗰個起步點係一樣嘅，入嚟呢個網絡事業，所以就係嗰個要求你去開始呢個網絡事業嗰個經驗其實係冇嘅咯，即係因為大家入到嚟嘅時候，呢樣嘢係新嘅，即係對大家嚟講都係新嘅。無論你係有乜嘢經驗啊，或者係你有咩學歷都好啦，你都係需要由零開始去學習咯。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鼓舞嚟嘅，即係咦我唔係即係啲乜嘢特別叻嘅人啊，或者我冇工作經驗，我都可以做得到喎。咁因為係佢哋背後咧係有一個超級勁嘅一個 training system 咯，嗰個全方位嘅學習資源係真係前所未見咁犀利嘅，我覺得。同埋好在就係佢一步一步教你啊嘛。係啊，佢係即係由點樣去建立你個 Facebook page 啦，點樣去整你個 profile picture 啦，即係好簡單嘅呢啲小技巧，佢都會包含喺呢個 training 入邊啦。因為我老公佢頭先講過啦，佢做電商噶嘛，咁佢開始經營電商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有買好多嗰啲課程嘅，即係嗰啲課程你買下你都幾百蚊啊，幾千蚊咁樣去，係咁樣，即係你學完之後咧，仲要你有啲新嘅 update 咧，你又要再買啲課程啦，咁樣即係無止境咁樣去買嗰啲課程去學去上堂咯。咁但係呢個我哋嘅 training system 就係冇㗎，係佢不停咁 update，你就不停咁樣學，係唔需要再額外俾學費啦。咁其實即係對所有嘅即係我哋嘅網絡事業經營者係一個好友好嘅一個即係福利嚟嘅啦。我會咁係好好嘅 benefit 啫。因為其實網絡嘅嘢即係日新月異啦，即係今個月你學到嘅新嘅知識同你下一個月再新出嚟嘅嘢，其實已經唔一樣啦。我哋真係要 keep 住 update 自己，與時並進咧，其實先至可以喺呢個網絡事業入邊發展得更加好咯，更加全面咯。我覺得好多行業都開始用呢個網絡嘅力量咯，去幫佢哋自己 promote 啦。譬如好多經紀咧，就算做經紀嘅，唔係個個咁做，佢都開始用 AI 啊，整一啲 video 去即係 visit 間屋俾人睇啊。其實效果真係好好，因為網上面嘅力量即係。當我哋有啲負面嘅，譬如負面嘅嘢發生嘅時候，我哋都知道網上面嘅力量係好大㗎啦。同樣地，其實 positive 嘅時候，佢嘅力量係一樣咁大咯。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好好嘅機會。咁加上頭先 Elsa 講嘅嘢啦，我哋嘅嗰個時間自由係真係唔係講笑咯，係真係自由到咧，你可以自己去掌握你嘅時間。因為而家即係我哋成日都講，我哋就係自己嘅所謂嘅老闆。你唔需要去請假，你唔需要去咁，當然你要有交代同人講聲。譬如我今日嚟唔到呢個 interview，我要同 Elsa 講聲，呢個係做人嘅交代啦。但係唔使去請假，唔使去為咗啲乜嘢去選擇。哎呀，我去接個女好定我要翻工咧？我見個客咧死落幾百萬喎，即係你唔需要再去諗呢啲問題啊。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好。
同埋去到邊都可以做嘢啦，有 WiFi 就得啦。你去旅行都可以啦。即係只要你有 WiFi 有 Internet 嘅，呢個 business 都會幫你繼續去 run 啦喺個 background，因為佢嗰個系統係自動化噶啦喺後邊。咁仲有就係for有小朋友嘅家長們，我覺得最好嘅就係嗰個 legacy 嗰個遺產式嘅咯，呢個係一個遺產式嘅 business， 就好似正等於你有一個真正嘅 business 咁。譬如我而家開咗個 spa， 我做得好好嘅，當我有一日想退休唔做嘅時候，我呢個 spa 唔使執笠嘅，我可以將佢交俾改名俾我個女就得咯。即係呢一個 business 同等係一樣咯。咁而且係唔會好似股票咁跌翻落去嘅，係永遠 stable 喺度。只要你付出努力，佢就不斷咁升咯。所以就好似我哋喺度 build up 緊一個王國咁樣咯，俾我哋自己。唔係，我真係咁睇嘅，因為 depends 你點去付出一個努力，咁你更加好。因為我覺得你同你先生一齊做㗎，你哋直情係可以將呢個當係一個以後嘅生活之後，以後嘅遺產交俾你哋兩個小朋友，因為小朋友仲細啊嘛。咁啊，起碼有一個保障嘅時候，就好似幫佢哋買多一份保險啦，已經。冇錯。因為我哋都擔心，即係譬如我哋有小朋友都會擔心，第時佢會成唔成功咧？佢讀唔讀到書咧？佢翻唔翻到份好工？有冇錢咧？有冇嘢食咧？即係你都會擔心。媽媽真係成日都好擔心。係啦，媽媽就成日都有呢啲問題嘅，爸爸媽媽。咁當我哋有呢個咁穩陣嘅嘢喺度嘅時候，可以俾佢哋，我哋就會覺得，即係我自己會覺得，我就會好似，我已經交多咗一樣功課咯，即係我又負多咗一個責任，我就會更加安心咯，對我自己。所以我覺得係呢個 business 真係要，就算你未必覺得而家好適合你，即係你好擔心，或者你覺得真係自己好冇時間，但係我覺得睇一睇真係不無妨咯。因為你睇一睇就好似你嘥個時間睇一個 Netflix 嘅劇集咁樣。係啊，就睇一出戲咯，睇一出戲咯，你嘅時間去了解呢個事業。但係呢個 business 呢個機會係睇一睇就可能 click 到你，去俾自己發掘咗一啲新嘢，而且呢樣嘢係對你自己有幫助，好似投資你自己咁。但係你睇完一出戲，我睇皆大歡喜係啊，哈笑完情緒價值好好，咁之後得到嘅係咩咧？即係我覺得有陣時係點樣投資你自己？投資自己係包括投資你自己嘅時間啊，你同啲咩人一齊啊？你好唔開心，你出去巴度飲酒，揾啲朋友飲完，大家勸你醉晒翻屋企，身體又唔好，又唔夠瞓，咁係耐唔中我哋需要發泄時間，但係我哋如果可以利用呢啲時間，因為成日好多香港人都會覺得我冇時間啊，但係點解蘭桂坊成日都咁滿嘅咧？咁樣係咪？我覺得好多時係你自己點去安排你呢個時間。係啦，所以最後 Elsa， 如果你有啲嘢同你嘅觀眾講啊，佢哋會睇到呢個 page， 你會想同佢哋講啲咩咧？其實咧，我覺得係有好多觀眾朋友啦，即係佢哋都會係想加入呢個事業，但係同時間咧，佢亦都會有擔心嘅時候啦，即係可能會懷疑自己究竟我識唔識㗎，或者係我對電腦真係一無所知喎，或者我真係對網絡呢一個領域咧，其實真係即係一知半解。如果我貿然咁樣開始嘅話咧，會唔會係即係好大風險啊？咁樣即係好多人都會有咁嘅擔憂同埋疑慮啦。其實真係唔好咁樣諗咯，因為咧，其實我當初其實都係對自己好冇信心啦，即係覺得自己做唔做得嚟啊咁樣。其實唔會㗎，當你願意去了解嘅時候咧，其實你放低你自己對自己嘅一個諗法啦，即係你放低自己嘅諗法、固有嘅諗法咧，你去用一個新嘅 mindset 去睇呢件事嘅時候咧，其實你會睇得到更加多咯。即係你睇得到你個未來其實係可以充滿希望嘅，即係你唔會係好似而家目前咁樣嘅困境咯。即係你要俾自己一個盼望咯。係啊，咁我係咯，但係我會同好多觀眾朋友都係咁講，即係唔好用自己本身有嘅諗法去諗呢個事業係點樣啦。即係你要自己入嚟睇過之後咧，你先知道啱唔啱你自己咁樣嘅。我有個括號要講，因為咧呢個page 我係諗住喺香港播多啲啦，因為講廣東話俾香港嘅朋友聽啦。其實有好多即係香港咪個個都有工人嘅，差唔多，即係好多人都有工人啦。姐姐，你知唔知好多工人姐姐都係喺我哋呢個 online business 裏邊㗎？我初初見到嘅時候，我好 surprise，因為我會覺得點解一個工人姐姐係好忙㗎？
佢哋真係好忙嘅，但係佢哋都會抽佢哋個時間出嚟，可以做到呢個 online business。個原因，而且有一啲做咗咧，我知道佢哋係炒咗佢哋嘅老細㗎啦。咁犀利，因為我唔知啦，菲律賓我唔知你知唔知，好多佢哋係好心㗎，即係佢哋係唔單止幫自己，佢哋會成日 send 錢翻屋企啊，俾阿爸阿媽，俾佢哋成個 cousin 啊嗰啲，佢哋都會做㗎喎。即係我自己就未做到呢一點啦，但係佢哋真係會咁成 send 錢翻去幫佢哋嘅國家，譬如菲律賓好窮㗎嘛，咁就起學校啊咁樣咯。佢哋直情可以做到呢一點，咁你可想像而知呢個事業係點可以用話我冇時間我就開始唔到呢？其實真係你有幾需要，你有幾想得到一個額外收入，你有幾大嘅夢想，你有幾想去幫到你身邊想幫嘅人咯。因為佢好多我真係見到，我哋成日都 sell 呢一點啦，就係佢係可以用你嘅額外時間噶嘛。咁我都覺得我自己好忙，但我真係想像唔到一個工人姐姐。譬如可以幫一個人屋企又煮飯又洗衫又照顧兩個小朋友，照顧整晒啲嘢，仲要照顧帶佢兩隻狗出去行嘅for example，即係隻狗都係佢負責埋，佢都可以開始到呢個 online business。而今時今日佢可能已經做到好好，佢已經炒咗佢個老闆啦。我係好感動嘅，因為佢仲要係攞啲錢去做好事咧。咁啊，佢個 purpose 就肯定好強咯。咁所以我覺得香港好多嘅朋友就係可能我哋喺好繁忙嘅生活裏邊，我哋成日都會覺得自己好繁忙啦，已經好大壓力啦。咁但係可能每一個人，我諗心裏邊都會有自己一個夢想嘅。有啲人嘅夢想係我唔想再翻工啦。有啲人夢想就我想去旅行啦。有啲時候我想揾多啲錢俾我啲小朋友，俾我屋企，或者我多啲時間陪我屋企人。其實我哋唔好話香唔香港，其實全世界我諗嘅人都係咁樣噶啦。咁所以呢個 online business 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大家去睇下，究竟呢樣嘢係適唔適合你，同埋其實係幾容易咯，真係好容易咁去開始，只要你願意學習。當然唔係話你入咗嚟就一定成功㗎啦，咁樣咯，唔係咯，你要付出你自己，都要付出好多嘅努力啦，同埋時間啦。即係好似 Elsa 咁，可能要早啲起身啊，有陣時。係，我都係即係朝頭早起身或者係夜啲瞓咁樣咯。其實係頭先 Serena 講得好啱嘅，即係大家都好有成日都會話我冇時間，我冇時間，但係你有時間踎廁所碌電話，咁呢啲咪就係你嘅時間咯。呢啲咪就係你好嘅呢個習慣。即係你將你自己每一晚可以碌電話嘅時間，你愛嚟做啲有意義嘅嘢，或者嚟投資自己去學習嘅話，其實你已經係建立緊自己一個事業嘅咯。係你唔知道啫嘛。咁即係如果你可以善用翻呢啲每一日可能1個鐘2個鐘，即係唔係好多嘅時間，但係你可以即係好好地運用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即係累積落嚟咧，你即係1年過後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大嘅成果啦。係冇錯。係啊，所以如果有興趣想知道更加多嘅朋友 ，Elsa 個 website 睇到啦，睇到佢老公個名係 Kelvin。係啊，咁我個 website 喺嗰度啦。咁你 click 入嚟我哋個 website，你就會有個地方擺你個名同埋一個用到嘅 email，即係我哋可以 send 到 email 俾你嘅 email。咁你填咗去呢個步驟係免費嘅。咁之後你入到嚟咧，我哋就會收到我哋嘅 email 啦。咁之後我哋就可以答你更加多你哋想知道嘅問題㗎啦。嗱，所以 thank you Elsa，多謝 Serena 今日嘅邀請。Thank you，我好開心啊，終於同你傾偈好開心，我都係。Thank you，咁happy，have a good day 啦，因為你個 day 係啱啱開始啫。係啊，Thank you have a good everyone， weekend 啦，好啦，拜拜。